歡迎大家返嚟我哋快砌高達嘅頻道啊！上一次同大家咧講咗點樣去揀一啲個 LED 燈啦，如果唔知嘅話咧，可以睇翻呢條片嘅。今次咧就會同大家講下點樣去整一個地台喎，無論3瓦又好啦，5瓦地台都得㗎噃。嗱，關於電方面咧，我哋可以考慮用呢啲電餅啦。用電餅，我哋可以買埋呢啲嘅盒啦。呢啲盒咧相當之方便嘅，因為咧佢跟埋你啲電線㗎啦。咁啊開咗嘅時候咧，只要將粒電餅擺入去裡面，閂埋個蓋。咁呢度咧就有個開關掣嘅喎。你用呢個開關掣咧就可以控制嗰盞燈嘅開同閂啦。方法咧就係利用一個嘅台啊，我嚟做呢個正極嘅同負極嘅。咁我咧就定咗自己咧左手邊咧我就會用呢個正極，右手邊咧就會負極嘅。咁所以我喺我哋嘅模型當中咧，我哋只需要將個正極擺喺一邊，有負極擺另一邊嘅時候咧，當個模型一企上嚟，咁就可以有着燈嘅效果噶啦。反轉睇其實咧，我嘅設計亦都係相當之簡單啫。我淨係需要攞咗兩條嘅銅線啦，轉咗兩個窿通咗入去嘅時候咧，一邊就駁住負極，一邊咧就駁住正極，然之後連接去呢一個嘅電盒度，咁啊基本上已經完成咗啦。如果你係可以用一啲嘅鐵嘅片，呢個銅片咧，就導電嚟講會係比較容易啲。但係如果我用呢個銅線咧，就會有少少突出嘅感覺啦。你見到啦，呢啲突出嘅感覺咧，可能令到嗰隻模型咧就企得唔穩嘅。如果係可以嘅話，用銅片咧會係容易啲嘅。原來有一個比用銅線更加之好方法咧，就係呢啲嘅金屬膠卷啦。所謂金屬膠卷咧，其實咧佢就係金屬面嚟嘅，而呢啲金屬面咧就係一個導電體嚟嘅。咁呢隻咧就係銀色嘅，有一隻咧出面買到嘅咧就係一直情係銅嚟嘅。咁嗰個連接咧，我相信會好過呢一個嘅金屬嘅。其實裡面咧，你搣開嘅時候咧，就係一張嘅金屬片啦。呢張金屬片咧就係有一個後面咧係一個白色嘅紙啦，呢一邊咧先係金屬嘅喎，呢邊咧就係一部普通嘅白色紙嚟嘅。如果你搣開佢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啦，其實係一張好似錫紙之類嘅，但係呢個咧其實金屬片咧就係有呢個接觸電嘅呢個通電嘅能力嘅。咁即係話，如果我哋利用呢張紙貼咗上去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有一個大啲嘅範圍咧通電㗎啦。你見到我做咗一個簡單嘅平台啦，呢個平台咧兩張貼紙，淨係有一個普通正常嘅粗度嘅啫。然之後咧一邊咧就駁咗正極，一邊咧就駁咗負極啦，相當之簡單。我就咁用膠紙係咁樣黐住嘅啫。呢一個就係頭先嘅電餅啦。我哋只要開關開咗嘅時候咧，擺隻高達上去，買個模型上去咧，一邊一隻腳咧已經可以有一個通電嘅效果噶咯噃。嗱，我哋點樣測試咧？我哋試下開着佢先，一個電掣啦，開咗佢啦。然之後咧，將我哋高達咧，記住啦，呢邊咧有兩面嘅，呢邊咧就係正極，呢邊就係負極。擺上去嘅時候咧，佢已經着咗燈噶啦。咁我哋就可以喺上面咧擺唔同嘅 pose，作出唔同嘅影相嘅動作啦。嗱，如果你話咧，如果成日用呢啲嘅3瓦電，你會覺得幾比較麻煩咧？你可以選擇用5瓦嘅喎，用5瓦你就要有少少解決辦法啦。你就需要咧係有一個嘅喺呢個嘅正極嗰度咧加一個 resistor 啦。呢啲嘅 resistor 咧大概係100 ohm 度啦。點解用100 ohm 呢？其實就係由呢個電源 source 即係5瓦啦，減去我哋而家嘅target 咧就3瓦啦。然之後咧就除以0.018 ohm 啦。呢一個咧就係一般 LED 燈安全嘅承受範圍嚟嘅，得出嚟咧就100 ohm 呢個咁嘅電阻啦。唔知點解唔緊要啊，最緊要咧就有用到呢個 resistor 就得噶啦。呢隻嘅電阻咧100 ohm 嘅電阻咧相當之簡單，你買一 pack 翻嚟啦，咁就基本上一 pack 就好多個啦，差唔多成幾十個噶啦。咁你只要掹咗出嚟用咧就可以噶啦。相信大家屋企咧都好多呢啲咁嘅 USB 線噶啦。我就攞咗呢一條咧，攞咗呢一個電線之後 cut 斷佢喎。嗱，一條呢啲 USB 線咧，基本上咧就有4條線喺裡面嘅，有2條咧就係紅色同埋黑色嘅，另外有2條咧就係綠色同埋白色嘅。咁我哋綠色白色嗰對關於 data 嘅咧，我哋可以剪咗佢咧，我哋淨係需要用呢個紅色同埋黑色嘅啫。接駁方法咧就好簡單，你只要將個正極咧連接一個咁嘅 resistor， 正確嚟講呢個2個方向咧應該唔會太大影響嘅。然之後咧就駁另外一個位置啦。咁啊負極方面咧，你直接係可以就咁用噶啦。點解你見到咧，我前後咧有粒攝石咧？當我哋駁通電源之後咧，我哋可以試下睇下夠唔夠電嘅，有冇電嘅？因為呢個電阻緣故咧，佢就會令到嗰個電壓咧係適合
W 用嘅，咁就唔會傷害一啲 LED 燈啦。我哋只需要將紅極駁上去正極嗰度，負極駁負極，基本上已經可以有通電嘅效果啦。咁用呢個方法嘅時候咧，你就可以長期咁樣有一個開關掣喺一個飾櫃嗰度咧 set up 好晒呢啲嘢，一開燈全部就有燈着啦，就唔需要話驚用得太多嘅電芯啦，係咪？同頭先3W 嘅地台一樣啦，我哋用翻同樣呢啲嘅鐵嘅貼紙啦，同埋一個膠台啦。不過咧正極嚟講咧，我哋就駁咗呢一個 USB 嘅電線嘅正極啦，而呢個負極亦都係駁同樣嘅負極啦。你見到係有一個 resistor 嘅分別喺裏面嘅啫。只要我哋通電嘅時候咧，咁就可以試到究竟呢一張嘅地台 work 唔 work 噶啦。如果用呢個方法咧，你可以用同一個電源將多過一隻同樣設計嘅模型咧擺上去着燈噶噃，成隊一齊着晒燈，幾型仔啊！